Hello，歡迎翻嚟 Pat Pat 夫。咁啊，上次咧，但係早一兩條片咧，大家可能會記得開咗一副咧係美金嘅一個法定貨幣啊 ，legal tender 嘅。咁啊，今次咧見到寫住中文啦，咁啊中文啦，仲要咧法定貨幣咧係寫簡體字嘅。咁啊大家已經估到啦，可能會估到就係今次開呢副咧都係法定貨幣，但係人民幣嘅一個版本嚟。咁啊，事不宜遲，開俾大家睇啦。咁啊，其實同樣咧講翻個背景。可能有啲人咧冇睇上一集咧，可以去睇翻。咁啊，但係都提一提先啦。咁啊，呢副咧都係呢個 Kingswire Project 去出品嘅。咁啊，同樣啦，都係 Jackson Robinson 去做一個 design 嘅。係啦，咁啊只係同上次咧嗰個美金嗰副咧，其實有啲唔同嘅設計啦。咁啊，融入翻即係中國嘅一啲元素落去啦。咁啊，首先會睇到個牌盒嘅中間咧，其實已經有一個人民幣嘅一個 logo 啦。凸起咗上嚟嘅呢個係啦，咁啊亦都有一個雷射啦，咁啊應該咧喺法定貨幣嘅呢一啲嘅啤牌上面，即係話呢個系列嘅啤牌咧，其實都會用翻呢個雷射嘅技術去做翻嘅。咁啊側邊都印咗呢個 tender 啦，咁係一個漸變嘅雷射技術嚟嘅。咁啊呢度會有好少嘅一個4隻字係寫住法定貨幣嘅，係啦，咁啊因為好薄薄一陣雷射未必睇到。咁而今次咧有個質感就係一個漸變啦，呢度係好實色，慢慢去到冇咗嘅。咁啊呢度係寫中文字法定貨幣。咁啊，另外一邊都係，咁啊頂咧又係寫翻呢個tender 啦，咁啊亦都有多咗少少 detail 嘅設計，就係佢係做咗漸變嘅一個實色去到一個白色蒙咗嘅一個起霧嘅效果喺度嘅。咁啊而前邊牌盒嘅頂咧，亦都係做翻即係一啲中國嘅元素啦，一啲青花瓷嘅類近嘅一個 style 嘅一個畫上去嘅，咁啊一啲花啦，用一啲裙邊啦，咁啊都係做得好清晰嘅。咁啊而且咧中間個牌個盒面咧，個盒面嗰度有啲雷射咧，除咗係呢條漸變咧，其實仲有啲好微嘅雷射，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啊？都係有一部分嘅雷射喺呢啲位啦，啲邊位咧都係做翻啲花瓣位上去嘅。咁啊，再加我自己估啦，中間嗰啲可能就係即係圈圈咧，嗰啲金色嘅圈啦，咁啊就係啲銅幣啊，或者係啲金幣啊，寓意翻咁樣。咁啊個牌背都係啦，咁啊我哋預計咗入到去個牌背都係咁樣嘅，即係類似個卡背都係同個盒背係一樣嘅。咁啊呢啲位都係壓花嚟嘅，咁啊而且咧喺啲花瓣嘅位咧，佢都跟翻啦，喺最初嘅花瓣實色啦，慢慢做入去咧都有漸變嘅，而且都係有雷射嘅一個系統喺入邊。咁啊又開俾大家睇啊，咁啊牌盒上面嗰個軟硬度咧同上次係即係相若嘅，咁啊亦都係即係多咗一層嘅 coating 喺度。咁啊，亦都相當難開啦，應該正常啦。咁啊，照樣開咗，係啦。咁啊，有個隱藏嘅即係logo 啦，人民幣嘅 logo 啦。咁啊，喺入邊都會再有少少好微嘅，要好細，即係仔細先會睇到嘅一個嘅全色一個嘅 holo 喺度嘅。咁然後打開咗啦，又係有一啲嘅花紋嘅 logo 啦，係啦。咁啊，呢啲都係類近翻即係青花瓷啊嘅一個設計嘅概念嚟嘅。咁啊入邊都係嘅，成個牌盒入邊都係以白色底啦，一個淺藍色嘅。咁啊佢又冇做到個比例，即係冇做到個對比度好高啦，就唔似翻真係青花瓷用呢個深藍去做嘅。咁啊然後咧好搞笑啊，今次咧就有長城做一個嘅背景啦，做一個象徵啦。咁啊見到好靚嘅，亦都寫住咧，即係唔係用 Joker 啦，寫住鬼牌咁啊，用翻中文去做啦。咁啊應該寫住嗰張就係大 Joker 嘅啫，咁因為另外一張就冇寫嘅，但係同樣嗰個長城係兩隻 Joker可以拼翻埋嘅。咁啊佢今次呢個 gimmick啦，即係一個好大嘅 gimmick位嚟嘅。咁我哋放開嗰個鬼牌先啦。咁一入到嚟咧又見到啦，有一個好明顯嘅龍喺後邊，咁啊即係寓意翻即係啲中國嘅象徵啦。咁啊龍係即係一個好長歲嘅一個動物啦。咁啊亦都帶嚟翻好運咁樣喺入邊嘅。咁所以喺即係以往可能一啲嘅人民幣入邊都會用到龍去做即係個signature 嘅位咁樣。咁啊，然後咧，你見到咧個 A 字咧，今次有啲特別啦。個 A 嘅裙邊嗰啲邊位咧，個外框都係用咗雷射嘅，係啦。咁啊，呢個就葵線 A 啦。咁啊，比較佢大少少一個成件事 grand 啲啦，一個葵線呢個大 A 啫。咁然後咧喺啲邊位度咧，後邊咧都係有做到雷射嘅。咁啊，上邊呢啲咧就實色啦，印出嚟。咁啊，龍就雷射啦。咁啊，今次係 cover 嘅程度好高嘅，又係冇留白俾你啦。咁啊，見到成張牌嘅，即係全部呢啲位啊，都係有一啲銅錢幣啊咁嘅一個設計喺度嘅。咁啊3啦4啦，咁啊數字都係呢一個設計啦。咁我哋快去一個 J 啦，係啦。咁啊今次亦都有寫明騎士啊
係用翻一個簡體字寫法啦，一個騎士啦，咁啊然後兩邊呢啲咧類似一啲揮春咧、一啲揮布嘅一啲設計嘅，咁啊而且都有做到變色嘅，咁啊由一個深黑色啦，或者一個深啡色去做到去淺咗去變做呢個紅色咁樣嘅，咁喺中間呢啲位咧都會滲翻有少少嘅即係雷射啊，即係除咗嗰條龍之外啊，咁啊呢度啲位咧都會啲邊邊啊啲 detail 位咧都會做翻一個雷射，咁啊而呢個角落頭咧好搞笑，都寫翻咗葵扇 Jack 嘅，係啦，咁啊可能真係驚啲人睇唔明啦，或者即係喺外攞喺國外嘅人手上可能睇唔明啊，咁樣都未定嘅。咁啊，講得清啦 Jack 咧就係一啲對即係歷史發展咧一個好奠定嘅好有關係嗰個橋樑嘅一啲人物啦。咁啊 Queen 就係歷代嘅一啲女王啦，或者一啲重要嘅統領者啦。King 就係一啲總統級嘅人馬咁樣嘅，或者皇帝啦咁樣。咁啊呢個係葵扇 Queen 啦，係咁啊設計概念啊兩邊個布都係一樣噶啦。咁啊中間嘅人物唔同啦，跟住葵扇 King 啦，咁啊全部都會有晒做全色雷射。咁跟住呢個紅心 A 啦，咁啊見到有一隻殼啊，今次就唔同玩法啦，就殼啦，係啦，咁啊中間都係啦，一個雷射好靚嘅一個花，即係一個花心嘅 exactly 就係一朵花嘅一個蕊啦，或者一個心嘅狀態去做嘅。咁然後呢度就會再睇清楚啲啦，係啦，咁啊冇龍嗰個咁明顯嘅，咁但係呢樣嘢都好明顯㗎，咁啊有啲殼嘅，有啲線形啦，呢個就配一隻殼啦咁樣嘅，咁啊數字又唔大睇啦，好，然後就 Jack 啦。咁啊呢個係偏紅色少少嘅，係啦，因為始終係紅心啦，咁啊成個背個 background 都係偏紅少少，咁啊而且見到咧同啱先嘅有唔同噶啦，咁啊啱先咧可以對翻就呢個兩條巴啦，呢一條就兩個嘅設計開始唔同嘅，咁呢邊就有少少類似係炮仗咁樣嘅擺字啊咁樣嘅，係啦，咁啊 Jack Queen 啦 King 啦，咁啊都係閃晒嘅，咁啊唔使諗啊，咁啊然後咧梅花 Ace 啊，咁啊呢個我未係好睇到係即係乜嘢生物啊，咁但係似係一啲植物多啲嘅，咁啊似係一啲葉啊、一啲竹啊、草啊咁樣嘅，咁啊應該都即係攞翻一個山景、攞翻啲風景去做咁樣嘅，咁啊然後係啦數字啦個背景都係一樣嘅，好咁啊到呢個啦梅花 Jack 啦，咁啊梅花 Jack 呢啲邊位都唔同，呢兩條都唔同噶啦，咁啊四隻都唔即係四款花色就每款花色都有唔同，咁啊 Queen 啦。梅花 King 啦，咁啊都係寫翻國王啊、騎士嗰啲，咁啊階磚 A 啦，咁啊階磚 A 就即係back to一個近代少少一啲盾甲咁嘅設計嚟嘅，咁啊後邊係一隻鳳啦，應該係鳳凰咁嘅姿態嘅生物啦，如果冇睇錯啊，咁跟住呢度係啦，清晰啲咁嘅睇嘅，係，咁啊數字又唔同大睇啦，咁啊跟住到騎士啦 Jack 啦，咁啊呢個階磚 Jack 啦。又係好 grand 嘅成件事，又係個呢條都唔同啦，呢個細字位4種花色啊，今次做得好好啦，係啦，咁啊 Queen 啦，階磚 Queen 同埋階磚 King 啦，係，咁啊今次咧特別在有多一張牌咧，佢應該俾你做 tricks 嘅時候用啦，咁啊除咗雷射之外咧，咁佢啲邊位咧都有鑲翻啲黃色啊、金色啊，呢邊就好啲嘅，呢邊就真係落翻啲金嘅薄膜喺上邊，去做到呢件好 grand 嘅事情出嚟嘅，咁啊呢邊係黃色嘅。另外一邊就係金色嘅，你見到都有反光啦，係啦，咁啊有得變色嘅。咁然後同大家睇埋嗰個背啦，咁呢個背咧就係金色嗰個 version 嚟嘅，係啦。咁啊成副嘢咧就整體今次嗰個雷射個面嘅 cover 個程度係多好多嘅，咁啊而且真係除咗一個全色雷射之外啦，個金邊都係做得好好嘅。咁跟住又係啦，開呢個 friend 就即係更加靚啦，有模仿翻啊！如果真係開一貼咧，佢其實有少少似即係羽毛開翼嗰個情況出嚟嘅，咁啊真係比較靚嘅。咁啊，因為始終咧，即係佢都係喺個時間線上面應該係遲過呢個美金去出嘅，咁啊所以即係喺後續嘅一啲設計上面可以落多少少心機都得嘅。咁但係同上一副一樣啦，做 perfect shuffle 嘅時候頂入係入唔到嘅，咁啊都係呢副咧就硬過即係嗰副美金啊少少，其實都唔係少少，都偏硬。如果撳多2、3次，個美金係真係做薄好多嘅。係咁啊，但係照樣個聲係好聽啦。咁睇下可唔可以開到即係個大嘅 fan 俾大家睇啊？咁啊試一試啦，如果開到咧就係咁樣嘅，大概係呢一個啦。咁都係成副，因為全色嘅關係啦，咁啊旁邊都有一盞燈去即係提供咗一個亮度俾佢變色，咁所以營造嘅效果就好好嘅。係咁亦都如果喺夜晚玩呢啲咧，就若隱若現咧，其實成個 presentation 出嚟咧就仲靚啲嘅咁樣。
咁啊喺日頭就直情係即係你任何角度上你都會睇到佢唔同嘅色彩啦，去做閃即係閃翻俾大家睇咁樣嘅。咁啊今次大致嚟到呢度啦，咁就呢一副係人民幣嘅法定貨幣啊。咁啊，如果真係喜歡睇呢啲開箱啤牌嘅，就即係撳翻個 like 啦、subscribe 啦，咁啊 share 出去俾大家睇。即係對於有一啲共鳴嘅啤牌，或者係即係以呢啲咁有特色去專登攞翻即係以往特定嘅一啲人物啊、一啲皇帝啊，跟住再混合一個貨幣去做嘅一啲啤牌咧，而家都係好少去有嘅。咁啊，有興趣就即係可以去揾翻買翻啦。咁啊，詳情都喺翻 Kingswire 係啦 Kingswire Project 嗰度個網站你都可以揾到嘅。咁啊，今次介紹係咁多啦，咁啊睇下下次再開咩牌俾大家睇。咁啊，多謝收睇，拜拜。